夠答問題啦。今次呢個觀眾咧就係一個新居屋業主嚟嘅，佢 send 張報價單俾我哋睇啦。咁呢度咧就講到係地台鋪磚嘅項目咧，有2份報價單嘅。裝修公司 A 報2萬蚊啫 ，B 咧就報到38000，都相差好遠啦。我之前都講過嘅，1分錢1分貨咁解。咁呢個38000究竟貴咗喺邊度咧？佢應該點揀？嗱，冇錯，爭成倍啊！咁我都相信咧喺施工啊或者用料或者方式方面咧係有分別嘅。嗱，尤其是咧地台鋪磚呢個項目咧，我即刻去諗起咧一個比較簡單慳錢嘅方法，同埋一個比較做得複雜同埋仔細嘅方法嘅分別啦。嗱，我哋睇下圖先。嗱，新修居屋咧嘅收樓現場咧就同呢幅相差唔多嘅，個地下咧基本上當平咗㗎啦，即係師傅唔使當平咧，就咁喺上面鋪磚咧就已經 OK 㗎啦。咁樣去計咧，人工料錢同埋賺幅咧，其實2萬蚊咧都 OK 㗎。咁但係咧其實係有分別嘅，點解要收38000咧？我哋就要睇翻下大門口嗰幅相啦。嗱，我哋睇到大門啦，門級嘴同埋個廳個地下咧，相差高度咧就2-3吋嘅。咁真係好明顯有一個跌級嘅效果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就咁2萬蚊嘅價錢去鋪平咗之後咧，呢度咧仲有成大概接近2吋嘅跌級嘅效果，即係走廊行入嚟咧就會跌一跌。咁所以比較要求高、比較精裝一啲好啲嘅裝修咧，就真係會將成間屋嘅地台咧盪翻高2至3吋，去跟平出邊嘅走廊。咁呢個盪高2-3吋嘅成本，包括要買大量嘅英泥沙啦、人工嘅成本啦。咁的確成件事咧就需要由2萬蚊變成38000呢個價錢啦。哇！咁樣盪多成吋幾2吋，其實基本上就等於成間屋重新盪一次咁滯㗎喎。哦，係啊，雖然佢本身平，咁但係要盪高2吋咧，其實個動作就同盪地台係冇分別，咁所以個價錢先至有咁大分別嘅啫。好，咁啊，仲有一樣嘢嘅，就係呢個居屋嘅交樓標準啦。而家開始咧就係有廚房、廁所咧，都係已經鋪好晒磚㗎啦，無論牆同埋地台都係。咁有啲情況咧，就佢有時啲設計就會將佢哋原本嘅磚起走咗，再鋪過啦。咁正為呢2張報價單啦，無論2萬蚊同38000，佢係咪都有機會做埋呢件事？相信就唔係嘅，因為咧當然我哋睇文字為準啦嚇，但係我相信2萬同埋38000咧，淨係廳房地台去鋪磚嘅價錢嘅啫。一般居屋1房或者2房咧都應該係呢個價錢㗎啦。咁但係廚房、廁所咧應該係獨立嘅工程嚟嘅，咁所以再睇翻仔細張報價單，究竟係收你幾錢啦？即係如果我個廚房、廁所想換磚嘅話咧，其實就都要另外再加錢啦。係啊，應該係另外一個報價單項目嚟㗎。有咩辦法慳翻啲先？嗱，慳錢咧，而家都好多人會諗計嘅。嗱，譬如好似呢幅相咁嘅情況啦嚇，廚房牆身你見咧，佢咧就保留咗2邊嘅磚，一邊嘅磚咧佢就剝走咗佢嘅。咁都睇嚟咧都係會呢一幅牆咧就新鋪磚㗎啦。咁點解呢2幅牆唔拆咧？嗱，好多人咧都係因為呢2幅牆咧就會安裝廚上下櫃。咁所以剩翻嘅中間咧，我哋叫見光位咧，就可以用一啲而家新興一啲叫做火立克啦，即係啲防火嘅飾面板，又或者珐琅板，一啲磁石嘅板去封喺中間度。咁成件事咧就達至翻出到嚟個裝修咧，都好似成個廚房牆身咧係換過晒咁。其實成件事的確同廳房地台一樣，閒閒地咧都慳到2-3萬蚊㗎。哦，咁即係由原本嗰啲磚又唔使搞個底，又唔會做穿啲防水，咁啊直接喺上面冚上去，咁呢度又可以再慳多一橛啦。